恭喜恭喜，劉姐祝各位新年快樂，恭喜發財。劉姐喺呢個年29到初9都有教你哋點樣去煮新年菜。大家記得訂閱劉姐，咁樣就唔會錯過我個視頻啊！拜拜，記得啊，多啲讚劉姐啊！大家發個新年大財，吃飽未啊？誒，婆婆，你今日有摘咗榴蓮啊？誒，今日有執到榴蓮啊？執到啊，有貓生黃啊！貓生黃啊？哦，細粒嘅。哦，細粒。哇！而家開俾我哋食，朝早跌嘅。好容易開嘅呢？哇！咁快開到喎？好快嘅，好好開嘅嘛，貓生黃。哇！而家有榴蓮食，差唔多而家一滴榴蓮啊！哇！貓生黃啊！哦，仲有一粒喺度，嗰度仲有2粒。哇！好好食啊，好甜，好正啊！呢個一粒真係好靚啊！你冇攞山竹啊？我喺度都冇攞。睇到冇？好大粒啊！哇！好好食。咁樣婆婆，你識唔識煮嗰個奶油炸鮑魚菇？識，我炸咗佢。然之後攞啲牛油，攞啲嗰啲咩啊，搭嗰個奶嚟煮，好好食㗎，炸到。你平時都有整嘅咩？平時我整，有時整嚟食下嘅。點樣？如果係講你哋愛好食愛脆嘅咧，就炸咗擠個碗，然之後個醬醬啊，奶油醬係咪？就另外擠咁樣點就香。脆脆，哦。不過我哋老人家咧，我就中意食淋落去。我哋即係講係咪食到脆啊？我哋受唔得啊！你哋後生嘅日炸出嚟淋嚟點嚟食就一流啊！哇 ，OK 啦，咁樣聽日又炸嗰個奶油菇食咯。哦，而家又有榴蓮食，聽日又有炸奶油菇食，哇！又有日本山竹，仲有山竹添喎。婆婆自己種嘅山竹啊，日本嘅煎竹嘅，煎嘅睇個頭，幾靚，哇！自己種嘅就係好，全部婆婆自己種健康嘅，冇打農藥嘅，咁啊幾靚，天然嘅，又有榴蓮，又有山竹，又自己種有菜，哇！呢個有人叫水晶山竹，有人叫日本山竹。有人叫尖篤山竹，哇！有幾大粒，一個手掌。咁樣聽日婆婆就煮嗰個奶油菇俾大家睇啦。OK， 拜拜。我今日係煮嗰個奶油菇，奶油菇我就買咗2包嚟煮，放牛油，跟住放頭先我自己種到嗰啲咖喱葉。放啲落去煮，一齊咁樣撈。而家我愛放2粒葱頭仔爆，陣間切幼起，跟住蒜頭米又係，我搣好開嘅，陣間我剁幼起，剁碎嘅嚟用。煮嗰個奶油嘅時候，愛放少少呢個辣椒粉，少少黃薑粉，顏色就比較靚，比較好食啲。煮個奶油菇放少少椰漿。而家呢個炸菇係咪？呢個菇切好咗、洗好咗，然之後我用嗰個自發麵粉，跟住放少少鹽就夠啦。跟住放半碗水，呢個碗啊，半碗水，跟住就放1粒雞蛋，跟木薯粉就得啦。咁樣攪勻嘅好似咁樣。搞到咁樣。咁樣陣間就擠菇，咁樣擠菇落去啦，擠菇落去，陣間攞去炸。呢個菇我而家攞落去浸，咁樣擠多幾塊落去浸開，陣間攞落去鑊嗰度炸嗰啲油，咁樣撈一咗，陣間一片一片攞落去炸。滾咗啦你，咁樣你喺，咁樣有卜起就 OK 咗。
好咗。炸咗係咪？婆婆咧唔中意食咁多粉嘅，咁樣辣，已經好脆㗎啦。唔係幾脆。放喺度啊。最後啦。爆晒咯，差唔多。嗱，咁多爆咗一碗，差唔多係2碗仔。一包爆到咁多。而家放熱嗰個鑊熱咗係咪？放牛油，之後放葱頭仔，放蒜米。放啲咖喱葉落去。自己種嘅咖喱葉頭先摘嘅，一齊炒。呢個爆香嘅，哇，好香啊！哇！而家擠嗰個丹奶啊，丹奶。而家擠少少嗰個辣椒粉調下色，同埋嗰個黃薑粉啊。OK。放少少椰漿。最後擠辣椒。我淋上去。而家搞掂嗰個汁，奶油汁搞掂，淋喺上邊。呢個婆婆整嘅奶油炸鮑魚菇搞掂啦。今日劉姐煮呢個奶油菇呢，牛油啦，靚嘅牛油啦，嗰個蛋奶啊，自發麵粉啦，咖喱粉、黃薑粉，使乜放少調顏色㗎啦，咁樣咯，知道炸得好香嘅，咁樣我試下食睇。好香呢個，好脆，好好食。你哋如果係中意劉姐咁樣煮，你煮俾家人試下睇啦。OK，拜拜。你哋吃飽飯未啊？記得準時吃飯啊！記得訂閱就唔會錯過婆婆嘅美食啊！拜。